2026年世界盃特輯。阿鐘老闆，多謝你請我睇一場波。呢場波咧就係6月22日喺聖塔卡拉嗰個 Levi's 嗰個 Stadium 嘅嗰場波咧就係 J 組，就係阿爾及利亞對呢個約旦，就1-2，阿爾及利亞就贏咗波嘅。哦，小意思，唔好多謝我，我應該係多謝李志珍陪我睇場波嚇。呢場波非常之精彩，好抵刺激氣氛就爆棚啊！重點係我哋可以親身體驗到現場嘅氣氛，同埋咁啱咁巧咧，我哋坐喺阿爾及利亞擁躉裏邊，所以特別有驚喜。一個字，爽啊！係8點鐘就正式開波啦。咁成場波咧係爆滿晒嘅。咁我哋5點鐘去到門口就已經係人山人海噶啦，排隊入場。雖然人係多，但係個安檢係好順暢嘅，速度好快，每個人都好守秩序。嗰啲樽裝水咧個瓶蓋未開嘅咧就可以帶入場嘅。哦，係啊，嗰場波咧就咁啊！我記得咧，我哋喺睇嗰場咧嗰陣時，個大熒光幕咧好多嘢公布嘅。我記得佢就話入場個人數咧係68,317人啊，好準確嘅嚇，包括企位啊同埋我哋嘅坐位啦。8點鐘就開波，你記得話我哋又早咗少少入去啦，由陽光普照開始睇到下半場就太陽落山啦，天色就轉黑。球迷咧，哇正喎、哦！佢哋一齊咧又玩手機燈海啊，又人浪啊，又打鑼啊，又打鼓啊，又跳舞啊！哇，真係好似個嘉年華會咁啊！雖然咧約旦咧係一個中東嘅國家，同埋尼日利亞係非洲嘅國家，但係現場嘅觀眾擁躉咧係嚟自唔同嘅國家嘅。有墨西哥嘅擁躉，佢哋舉起晒啲墨西哥旗喺度揚。阿根廷嘅球迷就着住阿根廷嘅球衣，又拉開啲國旗。德國球迷又着德國球衣，所以林林總總，乜嘢人都有嘅。喂，可唔可以帶支中國旗去啦？下次我哋話時話，我就真係見到一對亞洲嘅面孔嘅男女喎。個女士咧就着到好有東方色彩嘅衣飾喎。喂，仲有係啊，喎，嚟緊係仲有呢個奧運喎。係啊，喂，到時奧運咪我哋睇就要帶埋中國國旗，一定要。係啊，一定要啦，呢個啱啊，係啦。奧運啊，我哋中國有好多項目都有攞硬嘅獎牌，呢個金牌一定攞硬添。好，咁一於我哋約定啲觀眾，我哋奧運會嘅時候再同啲觀眾講下奧運會嘅特輯。嗱，又好啊。係嗱，咁咧嗰日咧，頭先鐘老闆都講啦，有一對男女，佢係着住嗰啲唐裝嘅衫褲嚟嘅。咁咧佢個女嗰件衫咧係啲中國嘅繡花嘅，有啲針織嘅圖案嘅，所以俾人哋一眼望落去嘅感覺就係，哦，中國嘅東方嘅衣服中國味係好濃厚嘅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講翻場波啊，嗯，阿爾及利亞對陣約旦啊，阿爾及利亞咧，Algeria 咧就世界排定28嘅，非洲區排名第4，約旦咧就世界排名63，亞洲區排名第9。係上半場咧就係約旦先入1球，下半場咧就阿爾及利亞就追翻2球，咁最後啦，阿爾及利亞就2-1就戰勝咗約旦。喂，正啊正咗！我哋睇嗰陣時咧，先俾呢個約旦入一粒啦，我哋係睇對面啫。下半場喺正我哋面前咧，就係阿爾及利亞攻約旦，哇！食翻2粒，哇！真係正到不得了。係啊，坐啱位啊，我哋嗱好啦，咁約旦咧就無緣晉級32場咯噃，咁淘汰出局啦。好啦，咁鐘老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要同觀眾講拜拜咯噃，我哋下次又再傾，拜拜。拜拜。